CD 盒幫我黐咗噶啦，你黐咩嘢啫？哎呀，你估係我啊？一心可以幾用啊？唉，人哋等價你等價，等到好似戇居居、吽吽豆豆咁都有嘅。鬼咩？改完又改，褪完又褪，好人好姐都等到牛啊！哇，話時話你問阿十仔啊，究竟你個分時點啊？係咪就咁拖下拖下咁就算數啊？哇，唔係又卡我哋 Q 啊嘛？咁我間屋係咪照住先啊11號啊！11號係咪真㗎？喂，你又唔早啲講，決定咗啦嘛？係呀，講啫，到期時啊，咪又係咁嚟改。係啊。十仔話唔會再改噶啦，11號就係11號啊！總之嗰日打風都唔會改噶啦。打風又唔改啫，咁開工改唔改啊？唔改啊！你係記住添啊，千祈咪走咗去賭，唔記得咗嗰日添啊！11號啊！11號記得。係啊，11號好日子，事事俱然。明哥，我特登帶咗啲嘢嚟俾你。條鏈呢係十仔阿媽留低嘅，我代佢送俾佢嘅未來新抱。多謝。以後就要你照顧十仔，一齊開開心心咁生活啦。我都唔知係咪真係可以令佢開心。無端端做乜扁晒嘴咁？最近成日同佢撒氣啊！我知佢忙啦，但係我衰喎，又頂唔住頸，成日好似煩到佢咁。男人做起嘢上嚟就係咁噶啦，尤其是佢為咗自己嘅理想，就更加成副心機擺晒落去啦。諗翻起我以前自己，其實我太太都一樣好委屈嘅。咁我又唔覺得委屈，我知我係應該體諒佢多啲嘅。十仔為你放棄咗理想，其實真係好唔容易噶。坦白講，連我都覺得意外。十仔咁後生就有咁嘅成就。你以為淨係靠天分同運氣咁簡單？我相信佢付出嘅努力同埋心血，一定比好多人多。佢而家為你犧牲呢一切，可能好多人都話佢傻，但係我可以解釋，佢對你嘅愛真係好偉大嘅。咁你覺得佢咁做係咪真係錯？我成日覺得咁係對佢好㗎。但係唔知點解聽完你咁講，我覺得佢可能唔係甘心情願想離開金鑽。十仔嘅性格你仲清楚過我啦，你知佢個人咁臨善，個個都有求必應，何況係你？佢怕你唔開心，佢一定依你嘅說話去做嘅。甘唔甘心就要問十仔自己先知。不過始終一個男人都係為自己擁有嘅夢想而自豪。既然十仔為你做咗咁多嘢，我相信你都應該知道點樣做先係為之對十仔好啊！十仔，我知你好愛我，所以你好辛苦咁去遷就我，所以我唔想你再為我犧牲，就當係俾個機會我。放個長假，好好咁戒甩呢一個我愛你嘅習慣。再見啦。點解佢唔可以同我講清楚？就咁留低封信就走啦？算啦，十仔，唔好逼阿花信接受一個唔屬於佢嘅世界，就等於好似佢唔想逼你為佢犧牲一樣。你應該全心全意，更加努力咁去完成你自己嘅理想。一步行錯到落幕，亦無助探真遠。難放下永遠的蹉跎，多付出更多，贏得了風光，但避不過結果，滿足虛幻，風雲一過。而家有請我哋歌壁金鑽嘅總經理傅金寶先生致辭，歡迎，可以開始啦。每個人都有夢想嘅，可以好堂皇，亦都可以好微不足道。我個夢想由一個10蚊嘅籌碼開始。開始嘅時候，我隻手細到根本就捉唔住個籌碼。但係喺我仲未識得發夢嘅時候，原來我已經踩入咗呢個夢想世界。
我夢想終於可以實現，大到我2隻手都攬唔晒。戈壁金鑽將會成為全澳門最大型、最豪華、最色彩繽紛嘅娛樂城。我哋將賭博引進一個新嘅境界，將賭場換上一個新嘅面貌。我哋為賭客提供一個痛痛快快可以盡情享受，好似魔術世界一樣，讓美夢成真嘅娛樂城。多謝。哇！覺得好好啊！真係好好啊！你做咩又喊又笑啫？唔係啊，我真係覺得你好叻啊！唔怪得知啲人話咧，男人有夢想咧，真係好靚仔啊！你知唔知你頭先真係好靚仔啊？你又梗係撐我㗎啦！喂，唔係啊，呢篇又度咗成晚㗎啦，你覺得點？好好啊！我真係聽得明㗎喎，人要有理想啊嘛！我哋結咗婚咧，諗一個夢想出嚟，我哋實現咗佢啊！咁我哋嘅理想係咩？科技咯，好似金鑽咁，由一間細鋪頭變成一間大鋪頭，跟住去到連鎖，然之後上埋市咯！哇，好刺激啊！好似遊樂場咁，好好玩啊！做咩啊？我哋唔係一開始就咁諗嘅咩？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我沖涼先啦，要早啲瞓啊。嗰邊定好咗簽約儀式嘅日子啊！哇！而家幾號簽約啊？下個月11號。11號？11號唔得喎，我要結婚啊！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嚟嘅，我同你都等咗好耐㗎。我諗唔得啊 ，sorry， 我都冇辦法。我知男人結咗婚屋企好緊要，咁但係事業更加緊要啊嘛。聽日返公司再講。聽日返去開會再講。